天父，我多謝你，你係嗰位有真有活嘅神。你唔單止喺我哋嘅理念裏面嗰位嘅神，而係咧你真係實實在在，主耶穌你自己成為肉身一個真實嘅人嚟到地上嘅當中去尋找我哋，以到咧我哋所認識嘅神原來唔係只係虛無縹緲嘅一啲嘅道理，一啲嘅理念，甚至係一啲嘅只係一啲教條式嘅真理，而係你活生生嘅嚟到成為一個人，可以同我哋去一齊食飯，一齊可以傾偈，一齊甚至當時嘅門徒可以去撫摸你，捉住你嘅手，經歷人生每一個階段嗰位嘅神。主要幫助我哋啦，透過呢一個嘅課程，呢一個旅程，我哋唔單止學咗一啲嘅道理，學咗一啲嘅祈禱嘅方式，甚至只係學習一啲我哋冇聽過嘅嘢嘅一啲嘅知識，而係我哋真係能夠透過呢個旅程，我哋真實地去經歷你，真實地透過我哋日常，透過我哋敬拜，透過我哋嘅讀經，能夠將你自己活畫喺我哋嘅心裏邊，俾我哋能夠睇見、聽見，能夠感覺到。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們。好，嚟到第5課啦，咁繼續係呢一本書啦，《Seeing is Believing》，咁英文書，咁就大家仍然都可以問我借嚟睇嘅，教會有一本，中文就係親眼見神。咁咧今日嘅課程就嚟到第5堂實踐想像式禱告嚇。不過個題目叫實踐啫喎，咁可能喺課堂裏面咧，我哋未必有咁多時間真係去實踐，所以咧我希望就係今日咧係能夠俾大家睇到如何實踐，以至到咧我鼓勵大家一陣崇拜嘅時候你就可以實踐㗎啦。或者希望你喺課程裏面返到屋企，或者喺你哋自己生活嘅場景裏面咧，我鼓勵大家去實踐嚇。咁我去開始呢個課程去教嘅時候咧，我發覺如果我只係將書本嘅嘢咧讀晒出嚟，其實我自己唔需要實踐。但我發覺原來唔係，我自己都係實踐緊嚇，亦都神俾機會我每一個禮拜咧，自己都慢慢睇完呢啲嘅資料嘅時候，我自己都嘗試去實踐嚇。咁所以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旅程。咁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呢一個嘅經歷嚇，不過可以睇下大家有冇，係一齊分享下。開始嘅時候，我想大家分享嗱，我呢度寫咧就係話你可以分享個禱告嘅經歷，即係你祈禱嘅時候，我相信大家有祈禱啦，或者你唔係日日祈禱，你都有信主咁耐，你都會有一啲祈禱嘅經歷嘅。會唔會有一個經歷你可以分享，就係嗰個經歷你有畫面嘅，嗰個經歷甚至咧有聲音嘅，未必係一啲你真係真實地聽到嘅，但係你會覺得嗰刻係同神有對話，同自己有對話，或者嗰刻你嘅祈禱有一個畫面嚇。咁呢個第一個分享啦。如果你話我冇呢啲嘢嘅，第二個咧我臨時諗到嘅咧就係你會唔會有一次，譬如喺崇拜，你唱詩歌，你唱嘅時候，你對住啲歌詞，你要有畫面嘅。如果有嘅，你有呢個經歷嘅，即係唱詩歌嘅時候，你有畫面嘅，有一個體會嘅，我都鼓勵你可以即係有幾位你可以分享下咯。諗起客西馬尼園，耶穌跪喺度，你自己都跪喺度，然後諗起耶穌，聖經話嗰啲汗如血雖然我都未諗到點樣汗如血咁樣滴下，係講緊大粒啊，係講緊真係流血啦，定係點咧？然後跪喺度，跟住你話大光燈係咪啊？咁個大光燈你話感覺到啲乜嘢？有份溫暖，有份安穩，係啦，即係變咗耶穌喺客西馬尼嗰個祈禱嘅經歷，變成咗你自己一個好個人，上帝對你你感受到佢好似一個大光燈照住你，有嗰份安穩，甚至你感受佢嘅愛，同埋嗰種嘅燈好似就係佢嘅愛圍繞你，
照住你啊嘛，即係廣東話有一句照住你，係啦。即係今日即係希望大家會唔會過去有一啲嘅祈禱嘅經歷？佢睇客西馬尼園耶穌嘅祈禱，佢諗起有一次佢自己都跪喺度祈禱，然後有光照住佢，神嘅愛，神睇住佢，神嘅俾佢一份安穩。係啦，呢個就係佢自己嗰一次嘅祈禱經歷嚇。咁你可以分享一個祈禱嘅經歷啊，有畫面嘅，有聲音，或者我諗起祈禱喎，我諗起敬拜裡面我唱詩歌有畫面嚇。尋日星期六又唱翻嗰首叫做《一生的恩惠》嚇。佢係咁唱嘅啦，大家唔知有冇？讓我俯伏在你面前，深知你會令我走過，縱使試煉逃不過，低谷高山總要攀過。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浮庇我，讓我知道不是我一個。我抬頭，是你親手領我到青草地去，係我在豐盛恩惠，使我靈魂甦醒。你應允，陰間必不可把我遮蓋，因你用油膏我頭，覆庇我。我尋日喺架車度，我通常咧禮拜六崇拜咧，咁我揸車咧，我就會開住即係 Praise Team 知咧，我哋有叫 Planner 嘅 app， 咁咧佢會將咧Praise Team 預備嗰啲歌嗰啲程序，每一首歌會播嘅，咁佢咪 auto play 咯。我揸車啊嘛，我聽呢個時候我過屋橋轉彎落翻 Marine Drive 去教會嘅方向，我成塊面都係眼淚，我真係好驚我自己揸唔揸到車。我諗起咩咧？我諗起我姑姐臨終嘅時候，佢喺個 hospice， 即係叫臨終嘅一個地方啦，療養院或者咩嘅。咁咧嗰陣時佢行唔到，即係佢已經好虛弱啦。咁佢要坐輪椅啦。咁佢就話啊，不如即係我哋一家人去探嘅時候咧，就會推輪椅。佢嗰個 hospice 咧，其實係一個 house， 即係大啲嘅 house 咁樣，即係唔係醫院嚟嘅。佢嘅 setting 好 peaceful。佢中意推出個花園，個花園咧係好多樹，中間有個草地，咁佢有個石屎度圍圈。佢就咧叫我，不如你推我哋行一個圈啦。咁我女又推過，我仔都推過，喺度推過嘅時候望住嗰個草地。頭先嗰首歌，如果大家有聽到歌詞，其實係用詩篇23篇嗰個意境啊。但對我嚟講，係會諗起我推我姑姐行去人生最後嘅階段。我諗嗰陣時係佢最尾1個月或者2個月嘅期間，推住佢行。所以即係個歌詞令我諗起呢啲畫面，即係諗起神係看顧我，神點樣領我去青草地去俾我哋有豐盛嘅恩惠，使我靈魂甦醒，陰間必不把我遮蓋。即係我姑姐已經離開咗啦，已經翻去天家啦。即係我會諗起呢句説話咯，即係係啊，佢離開咗，但係其實神唔會撇下佢喺陰間，即係唔會撇低佢嘅。神係看顧佢嗰位嘅主。咁嗰段時間係我哋一家或者我自己嚟講都係一個好困難嘅時刻。但係即係呢首歌令我好有畫面。我會諗起佢仲有一個 bridge 嘅，一生你的恩惠隨着我，然而到我年老時陪住我，你的信實，你的自由縈繞我，十架的福樂永扶持我，眼淚訴說你的恩典不間斷，主啊，我多麼感激你。即係呢個 bridge 其實係好似咧，即係當我經過咗咁多唔同嘅人生高高低低嘅時候，係我自己一個心裏面發出對神嗰種嘅感恩。原來神你係一生嘅恩惠係隨住我，同埋我包括我姑姐同埋
我哋每一個願意跟隨佢嘅人。係咯，呢個就係我會諗起個畫面、聲音，有聖經，但係最後呢一個嘅畫面係我個人化嘅，係神俾我睇到原來詩篇23篇對我姑姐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實在嘅一個好埋身嘅一個經歷。今日講書裡面嗰個題目咧就係講在基督裏安息啊。咁頭先我哋都分享到禱告裡面有畫面有聲音嗰種，同我哋純粹講嘢嘅嗰種嘅祈禱好大嘅分別啦。嗱，溫翻書咧就係表徵屬靈傳統啦。上個禮拜講嘅係乜嘢咧？就係話我哋禱告嘅裏面，我哋或者我哋嘅屬靈生命裏面，我哋係可以能夠有圖像化嘅嘢嘅啊，即係相對於嗰種叫做即係純粹係我乜都唔諗淨係諗一啲嘅字。或者係我安靜裏面，只係咧完全 silent 嚇。呢一種嘅傳統就係話俾我聽，其實我哋可以想像嘅，我哋可以默想耶穌釘十架，我哋可以去想像頭先分享到客西馬尼園耶穌跪喺度，嗰種可能流晒汗，嗰個眼淚或者等等嗰種嘅情景，我哋可以一路透過想像而去讓經文同我哋有關係嘅嚇。呢種嘅傳統就係去幫助我哋唔單止係用抽象嘅資訊或者知識嚇，而係將呢啲嘅經驗咧圖像化，重現翻喺我哋嘅腦裏面嚇。咁應用係咩咧嚇？今日就會講呢幾個範圍。應用包括咧點樣更新我哋嘅心意，更新我哋嘅敬拜，更新我哋嘅祈禱，更新我哋嘅讀經嚇。咁呢啲部分咧，其實我只係會帶出嗰個嘅方向嘅啫，咁所以今日未必會有時間俾大家喺呢一度嘅實踐。不過頭先上堂之前都鼓勵大家就係，我鼓勵你返屋企嘅時候實踐，我鼓勵一陣間你哋喺敬拜裏面即刻就可以實踐。更新嘅心意係點樣更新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唔只係呢個嘅真實嘅知識啊，喺福音派我哋嘅教會裏面傳統裏面咧，好着重知識。啊，或者好着重嗰啲真理啊，唔係錯嘅。我哋查經好多時，我哋係個真理啱唔啱？聖經係咪真係咁講？有冇聖經基礎？嚇，有冇神學基礎等等？我哋有呢啲嘢重要嘅嚇，因為呢啲嘢以讓我哋唔好走偏咗嚇。但係我哋更加需要再多樣就係咧，我哋能夠喺想像裏面經歷自己活喺真理嘅裏面。好強調咩咧？你睇到啲乜嘢？你聽到啲乜嘢？你感覺到啲乜嘢？一陣會有機會俾大家去睇睇。嗱，如果你話神嘅靈住喺我哋裏面，你會諗到啲咩咧？你會諗起啲咩？我神嘅靈住喺我裏面咁點啊？我成日喺度諗神嘅靈住喺我裏面係有舊嘢擺喺度啊，定係好似？即係唔好介意我咁講，好似會上一身咁咧，即係著咁有啲嘢上一身咧，定係話好似我細個睇《龍珠》咁咧，哇！好似有啲氣咁樣，即係咧超級殺人咁樣，著咁咧，聖靈內住係點樣嘅咧？定係話有啲咁樣火焰入咗個身度咁，即係點咧？你會諗到啲乜嘢咧？啊！另外就係被上帝嘅愛、平安、喜樂去充滿。本書就係講緊頭先你嗰個分享嗰個咧，有個燈照住咧，一模一樣喎。嗰個作者咧，佢所經歷嘅，佢話你被上帝嘅愛、平安同埋喜樂所充滿，你會諗起啲咩咧？你會唔會諗起好似一啲溫暖嘅陽光，或者好似一啲光射住你咁樣？喺香港你就唔覺得咁大特別嘅。我分享個經歷啊，我喺2019年嘅時候咧，試過發燒3個星期都唔退，發燒退燒，發燒退燒。咁嗰時教會又係 AGM，我都照去，但係其實我係發住燒。咁後尾都發覺，喂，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唔退，應該好大問題喎。咁啊，最後就入急症啦。咁急症收咗我。咁急症收咗我之後咧，咁我就連續10日
日日都係驗嗰啲各樣唔同嘅嘢啦，嗰啲唔同顏色嘅樽咧，又驗血啊，又驗痰啊，驗好多嘢咁樣。咁最後咧結論就係都揾唔到咩原因咁。咁啊醫生就話不如你放假啦，即係我唔知加拿大有冇個住醫院，即係 holiday 嗰啲咁咧，即係放假啦，你翻屋企住，但係你未出院嘅，翻屋企 home live 咁樣。咁啊 home live 咁搭的士咁樣翻到屋企附近，仲要行一段路。我行嗰段路，我覺得好深感受，點解咧？終於有陽光嗰種感覺。即係大家唔知有冇試過住醫院，或者咧我自己做 IT 咧喺機房裏面工作咧，係嗰啲溫度得幾度嘅啫嘛，即係4度啊3度，好似雪櫃咁噶嘛。咁啊醫院更加係啦，醫院係好凍嘅。其實你瞓過醫院就明白，即係好凍嘅，即係開啲冷氣好凍。咁你長期10幾廿日都喺醫院嘅時候咧，你一出去嘅時候，哇！點解我終於 feel 到一啲熱力咧？嗰種嘅感受咧，就覺得哇！神真係好溫暖啊！嗰種嘅感受，所以我到而家就記得行出去嗰種太陽曬落嚟嗰種嘅溫度咧，我畢生難忘，我都好記得。會唔會你覺得啊，被上帝充滿，上帝嘅愛充滿，平安喜樂充滿嘅時候係咁樣嘅咧？跪喺度祈禱，有個好似個燈射住你，見到啊，上帝係照住你嘅。上帝係嘅愛圍繞你嘅，定係咁咧？將來你與應該係打錯字，基督一同在天國坐席嘅時候係點樣㗎？與基督同作王係嘛？或者係將來嗰種嘅敬拜係全個世界嘅人，仲要唔係呢個時代嘅全世界喎？係咁多唔知幾多千年定幾多年，所有嘅人咁多個世代一齊嘅敬拜嘅時候，你有冇諗過有幾多人㗎？唔會幾百萬啦，咁少。你淨係呢個時代都10幾億啦。咁你話咁多嘅年代加埋有幾多人？咁我當你唔係以前嗰啲啦，10幾億人都喺耶穌基督喺上帝嘅寶座嘅時候，有幾多人咧？要幾大嘅地方先裝到咁多人一同去敬拜一位主咧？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啲嘢？我有諗過嘅，但係就好盛大嘅場面。咁我有一次講到就係用呢個 Taylor Swift 啊嘛，其實唔係好多人啫，即係可能嗰個場都係幾萬人啫，幾萬人你都覺得好墟冚啦。有冇去紅館睇過演唱會？咁成個紅館圍住一個歌星，咁我諗下呢一樣嘢成1000倍、100倍。為咗敬拜一位主嘅時候，係點樣嘅一個畫面咧？嚇，可以想像下，大家更新你嘅敬拜嚇。頭先其實都帶出咗少少喺音樂嘅敬拜裏面，你有冇試過諗你嘅唱嘅內容啊？嚇，頭先我唱咗一段呢個一生嘅恩惠，我抬頭是你親手領我到青草地去，我就會諗起頭先我所講個畫面。我姑姐臨終喺 hospital 嘅時候，我或者我仔我女推住我姑姐喺嗰個草地圍圈嘅時候嗰個畫面，神點樣帶領佢走過佢人生最後一段路，我會有呢啲畫面。當你唱玻璃海嚇，大家聽過玻璃海樂團啦嚇，玻璃海呢個意象其實出自啟示錄噶嘛，好似個玻璃海咁。咩叫玻璃海？有冇諗過？玻璃係點咧？透明。玻璃陽光射落去，閃閃發光，係嘛？閃閃閃靈靈，點樣閃靈靈咧？將來喺上帝嘅寶座前敬拜啊，成個我看見玻璃海啊嘛，係點樣嘅咧？將來嗰個新耶路撒冷有寶石，有乜嘢？其實代表啲乜嘢咧？有冇諗過咧？嗰個城有幾大？幾大先裝得滿所有歷代咁多人喺裏面咧？聖經講各國各族各民各方嘅人嚟到上帝寶座前，有冇諗過係點㗎？着住白袍，你着住白袍會點啊？係咪好似醫生着白袍咁啊？定係點樣嘅着白袍啊？呢個咧我就鼓勵大家一陣唱詩歌嘅時候咁可能 praise team 頭先練歌嘅時候你已經有啦呢啲嘢咁樣。你唱詩歌嘅時候，你有咩畫面喺個腦㗎？呢個可以鼓勵大家一陣去 practice。嗰啲喜愛敬拜呢個特別講緊係用音樂嗰種啦，
同埋受敬拜感動啊，成日打錯字，感動嘅人同埋唔享受敬拜嘅分別喺邊咧？正正就係呢度啦。你就唱到字，甚至可能我哋唱嘅音都好準。我哋好着重每一個拍子準唔準，每一粒字係咪啱音嘅時候。但係我哋同一時間有冇去諗下，其實我唱啲乜嘢咧？我哋有冇個畫面喺個腦度咧？差別咧唔係嗰啲我唔屬靈啊，我冇信心，所以咧我就唔投入，唔係講緊呢樣嘢咯，而係你有冇用你嘅想像？我唔係淨係用聲，我睇到。我哋睇到個台，睇到 praise team 喺上面大師嘅時候，可能我嗰陣時受感動就係咩咧？一位牧師帶我哋praise team，當時我未信主，帶 praise team，哇！佢哋唱到流晒汗咁啊，喘晒氣咁樣。我睇到佢，我個畫面就係我會諗到一樣嘢咯。我唔係淨係諗起佢，我諗起佢所敬拜嗰位上帝係真嘅。如果唔係，點解佢會唱成咁咧？一個人唱詩歌流淚代表咩咧？唔係話啊佢好 emotional 啊，佢唔係咁咯，而係話肯定呢一個詩歌所背後所描繪嗰個畫面同埋所描繪嗰位嘅上帝係好值得佢敬拜咯。即係我睇到嘅畫面係呢一樣嘢。寶座前啦，上帝嘅尊榮啦，上帝嘅愛啦，你睇到啲咩咧？嗱，咁呢度停一停啦。咁我諗大家都會有唱過詩歌啦，返咗教會一段時間嚇。你有冇試過有一次你唱一首詩歌，或者喺一個敬拜嘅場面裏面，你覺得好深刻啊？有畫面嘅，有形象嘅嚇，有冇啊？我突然間你講嘅時候，我諗起有一次大家都知之前呢個大埔宏福苑火災啦。咁我記得嗰個禮拜我係做主席去祈禱。嗰個禮拜我冇記錯，應該係前後嘅啫，最多就係唱呢一個求主給這世代看見異象。咁啊，西浸好中意唱呢隻嘅。之前有一段時間，佢講從黑暗世代裏綻放出光芒，照亮着前路。我度喊。我哋都會問災難發生，第一我哋會問點樣發生，同埋神喺邊度。但係嗰首歌突然之間諗起令我哋神係號召佢嘅子女去發出光芒，即係話我突然之間有一個感動係咩？原來神透過我哋去綻放神嗰個光喺呢一個黑暗嘅時代，即係嗰個係好觸動我啊！原來係我哋要去發光芒。我哋有時問上帝喺邊，原來上帝咪透過我哋去綻放緊佢嘅光芒咯。咁我就最後就問自己，神，我可以做啲乜嘢咧？點樣去散發呢個光芒喺嗰個困境裏面咧？更新你嘅禱告，我哋成日會問一個問題，我自己都會問嘅。禱告係咪淨係用言語齋講啊？好似要主動啊！我哋要主動去諗一啲嘢，主動去講一啲嘢。嗰啲比較多禱告嘅人，其實就係不自覺地運用咗感覺、聽覺同埋視覺啊！咁一開始嘅分享就即係俾我哋睇到，哦，原來好有畫面嘅，跪喺度嘅。甚至乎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跪喺度祈禱？有冇試過？多唔多啊？未必好多啊！我都唔多㗎，但我試過跪喺度祈禱。原來我發覺係好有力量嘅。當你跪喺度，當聖經講屈膝敬拜，我哋成日會覺得屈膝敬拜只係一個比喻啫，即係代表好謙卑嚟到神面前。但係如果屈膝係一個字面意思，我哋要跪喺度咧，原來跪得耐會痹嘅，原來跪得耐會痛嘅。原來跪喺度咧，你突然之間你會覺得你個人係低咗一級嘅，即係謙卑啊！唔單止係一個表現，而係嗰個肢體嘅動作令你覺得咧，你真係謙卑嚟到神面前。有冇運用呢啲嘅肢體嘅動作啦、感覺啦、聽覺啦，讓你感覺好真？耶穌跪喺度禱告。我哋有冇試下？我哋都跪喺度禱告，以致我哋更加明白耶穌嗰一刻嗰種感覺咧。
為一個人禱告呢度話諗咧嗰個人係你祈禱嗰刻咧就係神嘅光會照住佢嘅。唔知有冇試過咁樣祈禱啦？大家即係你有冇試過為一個人信主祈禱咧？有冇為一個人信主啊？求主打開佢嘅心，願你救恩臨到佢同佢家庭嘅當中嘅時候，呢度作者話嗱，你試下諗下光好似天上照落嚟咁樣啦，或者好似聖經講聖靈像鴿子降臨啊嚇，有冇呢啲畫面咧？當你祈求保護啊，保護你自己，保護你嘅對象某一個對象嘅時候，想像有一種咧圍住佢。嗱，呢個唔係唔合聖經嘅喎。你諗下以利沙係咪啊？以利亞即係一大群官兵嚟到嘅時候，跟住開咗眼睛嘅時候，咪天軍咩圍繞佢保護佢喎嚇？有冇咁樣諗過咧？求主保護嘅時候，諗住有啲嘢保護圍繞一個人。如果你話祈禱對抗呢一個嘅仇敵魔鬼嘅勢力嘅時候，有冇諗好似耶穌咁樣斥責嗰啲嘅魔鬼就四散咧？諗住嗰樣嘢走人擊退佢。咁我最近一次祈禱我都分享過啦，好簡單。我到牙根嘅時候瞓喺度，開頭咧我想像耶穌陪住我。最初我諗我以前睇醫生，我媽會陪我。而家我媽唔喺度啦，冇人陪我，我一個人去。我突然間諗耶穌陪住我喺側邊。到咁上下，好似捉印咁啊！咦，唔喺側邊喎，去咗邊咧？然後我想像其實耶穌唔係透過嗰位醫生嚟醫治緊我咩？耶穌唔係陪住我啊！原來耶穌係親自醫治我嗰位，佢係透過嗰位醫生醫治我嗰位。所以嗰刻咧，我真係唔能夠去形容，就係我覺得好平安。即係瞓喺度咧，其實你睇牙都知你唔會好舒服嘅，點都有啲痛啊，或者擘大個口擘個半鐘㗎啦嘛。咁樣雖然咬住嚿嘢啫，你都會攰，但係我覺得好舒服喎，好平靜喎，我唔知點樣形容呢種感覺。更新你個讀經嚇，睇兩段經文，一段係馬可福音4章35，另一段係路加福音嚇。咁我俾大家睇一條片，我希望有聲。One day Jesus got into a boat with his disciples and said to them, "Let us go across to the other side of the lake." And as they were sailing, he fell asleep. Swamping us, we'll all drown! Help us, Master! Where is your faith?咁大家好熟啊，呢段經文係咪啊？我哋睇完條片，我哋一齊讀呢個經文，好冇？馬可福音4章35至41節。那天晚上，耶穌對門徒說：我們渡到對岸去吧。門徒離開眾人，耶穌已在船上，他們就請他一同去，也有別的船和他同行。忽然狂風大作，波浪打入船內，以致船灌滿了水。耶穌在船尾上枕着枕頭睡覺，
門徒叫醒他說：老師，我們快沒命了，你不管嗎？耶穌醒了，斥責那風，向海說：住了吧，靜了吧。風就止住，大大平靜了。耶穌對他們說：為什麼膽怯？你們還沒有信心嗎？他們就非常懼怕，彼此說：這到底是誰？連風和海都聽從他。睇完嗰個 video 有咩感覺啊？睇呢個經文有冇唔同啊？有咩唔同啊？你過往理解呢個經文同你睇完頭先嗰個 video 之後有咩唔同啊？最尾係呆晒望住耶穌，即係問你哋冇信心咩？唔識答，你都未處理到發生咩事，好似係好短。當然聖經冇講佢維持幾耐啦，維持幾個鐘定幾分鐘啦。但係如果幾個鐘，我諗更加你會更加深刻。如果幾分鐘，你可能即係嗰刻都係更加唔知發生咩事。仲有冇啊？係啊，呢個都係其中一個發現。我哋坐嗰啲咩遊輪啦，我去長洲坐嗰啲3層嗰啲船啦，幾百人噶嘛，幾個人嘅啫喎，即係所謂山反嘅時候，你覺得哇，其實唔好話個浪啊。咁我記得嗰陣時我坐即係新渡輪，即係長洲嗰啲好大隻船咧，你行過去咧，嗰啲浪會整到隔離隻船噶嘛。如果你隻船細，你咁樣嘅話，你都會反㗎。你諗下，何況大風大浪咁，同埋入緊水啦，耶穌咪瞓覺，我就會諗，我都會好嬲咯，搞錯啊！我哋係咁潑水，你仲喺度瞓覺，即係我哋會有呢啲嘅對經文，我哋純粹字咧。我哋好快就會覺得，佢哋冇信心啫，所以就俾耶穌鬧咯。你就好快去到個結論，但係你發覺唔係喎，人之常情啊！你咁樣而家關頭，你會唔驚咩？個個都驚啦，係人都驚啦，得耶穌係超乎常人唔驚啫咁。你會多咗呢個經文同你嗰個關係，你多咗埋身咗嚇。可能而家我哋唔係坐啲咁細嘅船啦，我坐飛機都試過諗起段經文。哇！咁樣啲小朋友嗌緊啊，啲水啊成身倒咗落去我女嘅身度，嗰杯蘋果汁我到而家都記得。哇！跟住突然間一跌，我諗跌半層樓定1層樓咁高。哇！我諗下我都明白啲門徒幾驚啊，我就扣住安全帶，廁所都唔敢去。即係啊，我就會諗起呢個經文咯。第二段啦，就係。呢個就係我上次所講以馬忤斯路上之後，呢個門徒帶佢哋即係同耶穌食飯嘅時候，突然之間耶穌拿起餅來祝福，擘開遞俾佢哋，佢哋嘅眼睛開了，這才認出他來。耶穌卻從他們面前消失。再睇多次呢一個，show 俾大家睇下啫。原來圖像圖畫係有幫助嘅，對我哋明白經文啊。其實我哋喺基督裏面安息，我哋操練啲咩咧？其實我哋係操練想像裏面遇見耶穌啊。咁呢個富士德啦，或者叫 Richard Foster 啦，佢講想像之門就係進入默想之內，在世界最容易嘅途徑。咩意思咧？我哋未必能夠每一樣嘢親身經歷㗎嘛，譬如我杜牙根咁，係得嗰個經歷嘅啫。但係我哋點樣能夠喺默想裡面能夠可以與基督相遇咧？好多時係用想像或者係喺個腦裡面我哋諗一啲嘅場景或者經文。佢話呢一種思考嘅方式，比任何觀念或者純粹口度上嘅概念，更可以使我哋貼近屬靈國度嗰個實際經驗，就係我哋所講嗰個想像式嘅禱告。其實呢一個操練最基本或者最困難係咩？就係咧，原來話俾我哋知，你咩都唔好做，咩都唔好做。當我哋安靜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安靜就好似咧，我會形容就係大家好似我突然間諗起飲阿華田或者你煲完啲水，你要落啲粉噶嘛，你要攪噶嘛，攪完之後你擺喺度咧，佢會慢慢沉澱，佢會沉澱，沉到落去之後咧，好多雜質喺個底度。當你咩唔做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我自己嚟講，我唔係覺得咧輕鬆咗嘅，有時會覺得好多嘢出咗嚟。
好多思緒出咗嚟，好多你未完成但係你覺得需要完成嘅事情，你嘅憂慮會浮晒出嚟。所以喺呢一個安息在真理中呢一個嘅操練裏面，最難就係我哋要點樣乜都唔做，但係默默喺上帝面前等候啊。咁如果有翻呢度都係翻星期日崇拜啦，星期六崇拜咧，崇拜前5分鐘咧，我哋會帶主席會帶大家去有一個安靜，放低透過我哋呼吸直情唔講嘅，唔會講經文嘅，乜都唔講，然後默默喺上帝面前去等候。呢度講緊一個真理就係 being 係 overdoing， 存在勝於作為。咩意思呢？就係話我哋講緊安息喺基督裡面，其實係一個安息喺基督嘅無條件嘅愛裡面，靈魂先至能夠得着滋養同埋甦醒。跟住會再講多少少係咩意思。其實安息喺上帝裡面嘅意思就係你有冇經歷過上帝對我哋原本面貌嗰個接納？喺禱告裏面，你會係開放自己咩都講俾上帝知啊，定係話你只係講一啲好聽嘅説話呢？你只會講一啲你覺得好體面嘅説話呢？嚇，正如我哋面對人，所謂面對人就講人話嚇，對唔同嘅人呢就講唔同嘅嘢，但係嗰個係咪你真實嘅自己呢？如果我哋喺禱告自己嘅私禱裏面，我哋都係咁嘅時候，其實我哋係somehow係一種偽裝，特別喺上帝面前嗰種嘅偽裝。點解要去話我哋要對上帝完全嘅開放，俾佢接納我哋呢？就係嗰種嘅更新係唔係外面，而係內面到外嘅一種成長。但係我哋唔願意咁做，點解呢？因為可能我哋有受創啦，我哋生命或者我哋有飢渴嚇，我哋其實係希望得到醫治。好多時我哋會努力做一啲嘢，其實係作者咁講，佢話其實你嘅努力好想做一啲嘢去改善，可能都係一種偶像崇拜嚟，深刻都係一種咧，你要靠自己嘛，即係所謂保羅講，我哋係要靠自己努力去達到或者係去取悅神，或者係去得到嗰個救恩。其實我哋最需要嘅係安息。再講啦 ，being overdoing， 咩都唔做嘅意思就係你做翻你自己，咩都唔做，唔好去偽裝，唔好去裝出一個敬虔嘅樣子喺上帝嘅面前，甚至你係可以咧帶住自己所有嘅不完美，讓基督以佢嘅愛，以佢一切去單單嘅去，即係讓基督嘅完全啊，去能夠去完全嘅接納你。我自己喺禱告裏面，最近有一個經歷，但係細節唔講啦。其實個經歷係咩咧？就係我發覺自己生命裏面有啲黑暗嘅嘢，有啲唔能夠對人講嘅嘢，但係我嘗試去避啊，我自己會避開。得啦，嗰啲過往嘅啲黑歷史，算啦，唔去睇。但我發覺有一次我係咁樣嘅經歷，就係個腦突然之間有呢啲嘢發生，你有兩個選擇，一個選擇就係你俾仇敵魔鬼去讓嗰啲嘢控訴你，覺得自己唔得，覺得自己唔配去侍奉，覺得甚至唔配俾神愛你。但係你有另外一個選擇就係我將耶穌基督拉到去呢啲嘅黑歷史嘅當中。我話主耶穌，呢個係我一啲過去，我自己都唔係好接受到自己。你不如陪我 go through 呢一個，陪我走一次我以前曾經我覺得好糜爛不堪，自己都接受唔到自己嘅一啲嘅歷史啦。嗰啲個畫面咧，一路嘅由我細個一路中學一路到大學，有啲嘅畫面原來我從來冇離開過我。嗰啲嘅創傷又好，或者嗰啲嘅自己唔接納自己嘅地方，我話主耶穌，你陪我。你陪住我去睇，好似睇電視咁樣。你覺得嗰啲嘢唔好，係你自己嘅嘢。主耶穌，你喺我側邊，你捉住我，你陪我去睇。我唔敢經歷，但係你同我一齊去經歷啦。嗰次我經歷就係咁，對上帝無條件去敞開，就係話你可能覺得嗰啲嘢得罪神，但係你相唔相信上帝喺耶穌基督裡面能夠接納你，同埋佢已經赦免咗你嘅罪咧？
唔係去承諾做啲咩，而係咧停止喺神面前去偽裝，特別係偽裝啊！我哋好感恩，我而家好好，好多謝你。嗱，呢啲都係好嘅，但係你係唔係從心底裡面一啲都冇覺得埋怨呢？係咪一啲都唔覺得有 struggle 咧？有掙扎呢？如果有嘅時候，你應該將嗰啲嘢都向上帝敞開。係我好感恩，不過有一啲位，上帝我仍然唔明白，我仍然覺得你我唔明白點解你會咁樣俾我經歷呢啲嘢。可以嘅，呢個就係講緊向上帝無條件敞開嘅其中一個方面。甚至我試過喺祈禱裡面，我鬧我以前一個上司，雖然最後我知道鬧到最尾就係神都話俾我聽我唔啱嘅，即係我自己都好羞愧，但我真係鬧搞錯啊咁樣，即係唯獨上帝恩典使我哋安息。呢度我講快啲，其實頭先都係講緊，唔論我哋嘅罪有幾黑暗，我哋係咪相信上帝喺基督裡面完全嘅接納我哋，同埋經歷佢無條件嘅愛？呢一個就係其實我哋講緊喺上帝裡面安息，或者基督裏安息裡面一個好重要嘅嘢。嗱，咁呢啲就靈修啊，或者我哋退休都會講啦，即係一個安靜嘅環境，單獨嗰個係你自己全部俾晒神嘅一個空間。抽一段時間環境製造孤獨感係咩咧？就係盡量唔好喺群體裏面，而係你有冇一個空間得你自己同上帝面對面嘅。呢個係講緊你點樣喺同上帝有一個嘅自己嗰個時間。氣氛都得㗎，你可以聽住音樂。有啲人唔中意嘅，聽音樂會有 distraction 嘅。有啲人中意點蠟燭暗啲嚇，有啲人就中意光啲等等。嗱，呢度咧作者提出一樣嘢，佢話咧要揾到你一個內在聖殿，即係話咩咧？會唔會有一個畫面係咧？你每次諗起嘅時候，你覺得好平安，好感受到愛，好感受到咧嗰一刻咧，你同上帝好親近。我分享我個畫面啦，我會諗起一段時間，我翻工，我喺沙田嘅石門，咁咧行去城門河咧，大概5分鐘。我有一段時間好長時間，每一個 lunch 咧都會行去嗰度嗰個城門河，行到某一個位坐低望住個河咧，我就會祈禱。我覺得嗰排咧上帝即係好親近，同埋成日對我説話。我而家我諗下啊，我諗起嗰個畫面，我置身翻喺嗰個場景，望住河，有人可能撐蛙艇嘅時候祈禱，我覺得好同神好親近。所以你祈禱嘅時候，如果你話啊，我好需要有一啲平安，同埋好想與耶穌相遇，你會唔會都有一個畫面或者身處嗰個 moment， 你覺得啊，我係同上帝特別親近，我喺嗰度同耶穌曾經相遇。你禱告嘅時候，你就可以去翻諗翻自己去翻嗰個位，而喺嗰個位裡面同上帝，甚至想像耶穌喺你側邊去祈禱。呢個就講緊呢一個叫內在聖殿，係啦，佢係會俾到你咧一個好愉悅或者係一個好安靜同上帝好親近嘅一個感覺。聽到、睇到、感覺到，我聞到㗎。你喺河邊會有時有啲臭味㗎嘛？河邊有時你喺海邊又會聞到一啲海水味㗎嘛？聞到㗎，其實係一個私人空間，得你同神嘅啫。嗰個位最重要係咩咧？就係你係完全嘅做返自己，你放低你嘅責任，父母又好，仔女又好，返工嗰個角色又好。或者你係一個咩嘅身份都好，放低，完全你係自己，你係咩名啊？我係 Keith， 我係 Keith 山，我喺神面前，我做翻我自己，我唔係帶住一個咩傳道人身份，唔係我做人爸爸身份，又唔係做某個人仔女身份，唔係，完全將自己擺喺神。嗱，呢個內在聖殿唔單止一個嘅，但係我建議或者作者建議就係一個地方開始，嗰個地方就係你與耶穌相遇嘅一個地方。我哋講緊呢啲嘅想像咧，係以聖經為根據，即係話當我頭先想像嗰段嘅經文，耶穌喺船上面同啲門徒一齊嘅時候，我哋係有聖經為根據嘅嚇。重點唔係諗耶穌有冇鬚，係咪着拖鞋，係咪着白袍，係咪一個亞洲人嘅面孔定係西方嘅面孔，唔係。最重要係呢啲嘅面孔或者外表散發出嚟嘅特質係咩？佢着住拖鞋，着住一啲衫唔係好靚。俾你知道哦，原來耶穌同我哋好近，佢
佢係與貧窮人咧係相親嘅，佢係有恩典嘅，佢願意與人去相親嘅一位嘅上帝啊！我哋係睇到呢啲特質，嗰啲嘅外貌或者嗰啲唔係最重要嚇，而係呢啲嘅外貌、呢啲嘅特質，即係反映出嚟背後嗰個特質先係重點。嗱，呢個我哋下次先會講，係啦，就係醫治內在嘅小孩同埋經歷愛咧，就係咧嗰本書嘅英文係 create love，即係話你經歷咗愛嘅經歷咧，你能夠製造翻或者複製一個咧一樣同樣被愛嘅一個嘅經歷。今日最主要講安息喺主裏面係咩都唔做，而係做翻你自己，默默喺上帝嘅面前嘅等候，對上帝無條件嘅敞開，即係話你做翻你自己，唔係偽裝嘅你自己，同埋揾一個內在聖殿與耶穌相遇。你禱告、你靈修嘅時候，想像一個地方，嗰個位你係同耶穌曾經相遇，或者你覺得我好能夠與神親近嘅一個嘅位咁呢個咧，我希望帶翻俾你哋呢一個禮拜，你哋可能一次都得㗎啦。祈禱嘅時候去嘗試實踐呢樣嘢。下一堂我希望都聽到你哋一啲嘅經歷啦嚇，好冇？咁下一堂我哋講記憶嘅醫治，咁我哋一齊祈禱啦。天父，多謝你俾我哋去學習點樣透過想像更加去與你相遇，去經歷你自己。求主你幫助我哋喺呢個禮拜裏面繼續經歷你，唔單止喺課堂，唔單止聽咗呢個知識，而係我哋自己每一個人可以與你相遇，你自己親自去向我哋顯現，俾我哋睇到，俾我哋聽到，俾我哋咧能夠經歷到你同我哋親自嘅去相交，去點樣同我哋相處，對我哋説話，俾我哋睇到你原來希望我哋點成為一個點樣嘅人，讓我哋能夠願意完全嘅向你敞開。求主你帶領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得聖名之祈求，阿門。